咁近日咧睇新聞咧就見到一個維修冷氣嘅師傅啦，咁就做嘢嗰陣咧就稍一不慎就跌咗落街啦。咁啊留低咗一個老婆啦，同埋一個幾歲大嘅仔女。咁啊，我都其實有相關嘅個案，都想同大家分享一下當中嘅利與弊。喂，Hello， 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我呢個分享嘅頻道。咁今朝咧睇新聞咧就見到有一單新聞啦，就涉及係維修外牆嘅冷氣。咁跟住咧就係個師傅咧就跌咗落街，咁就死咗。咁呢一方面咧其實就非常之可惜啦。咁啊始終都係涉及一條人命啊嘛，係咪先？咁啊據報道講咧，我就見到佢係話佢冇搭棚嘅。咁但係咧，報道嗰張相出嚟咧，就見到有個棚架喺度。咁嗰個棚架咧，係咪屬於呢一次做嘢呢一個單位嘅咧？咁啊，真係不得而知啦。呢一方面咧，就要等佢哋去查啦。咁啊，另外咧，我都會分享下我自己類似咁嘅 case 啦。咁啊，首先講一講呢一單嘢咧，其實冇事咧就冇事。咁啊，有事起上嚟咧，其實咧係雙輸嘅。點樣雙輸法咧？咁啊，第一師傅咧就冇條命啦，咁啊已經係輸咗啦。咁其次咧就係個業主啦。咁個業主咧咁就可能懷疑係冇搭棚，咁啊慳嗰啲棚錢啦。咁啊有冇搭棚咧就之後話啦，等佢查好先啦。咁我假設佢係冇搭棚先啦，咁可能慳咗幾千蚊。咁啊慳幾千蚊咧，但係咧個師傅一出咗事起上嚟咧。其實佢間屋咧就可能係已經係變咗做凶宅㗎啦，因為始終今次嘅事件咧涉及死人咧就關於呢間屋嘅，咁所以咧其實咧有冇可能呢間屋係變咗做凶宅咧？咁呢一方面咧我就唔係太清楚啦。呢一方面就可以問翻啲專業嘅意見，又或者大家知道嘅咧可以講翻俾我哋知嘅。咁啊變咗咧今個 case 咧其實就雙輸啦，輸晒啦基本上咁所以咧如果你話真係以我哋嚟計啦，因為我本身咧其實都有做啲公家嘢啦，咁啊機構嘢啦，咁其實咧都有涉及外牆嘅工程做嘅。咁通常咧佢哋都係會好小心啦。其實呢啲一定係搭棚啊、搭架啊，咁啊可能咧就係好多時咧你搭完棚咧都係仲要攬埋安全帶添。咁呢個就基本㗎啦。其實咁啊好多時啲師傅咧其實都貪快啦。諗住有個棚架喺度，咁跟住咧就安全帶都唔攬，咁擒出去啦。咁啊個棚架雖然係穩陣啫，但係你可能萬一時間耐咗唔穩陣咧，其實都非常之危險嘅。咁啊絕對係唔鼓勵嘅。咁呢一方面咧，其實都涉及係風險管理啦，亦都係危機意識啦。咁啊係啦，呢一方面都非常之緊要嘅。呢一方面，因為如果你冇事起上嚟就冇事。有事起上嚟咧真係傾家蕩產，買樓都唔掂因為之前都有呢啲咁嘅個案其實真係你諗下一條人命幾錢無價啦當然，但係咧佢開個價出嚟咧，可能係你買樓都唔掂嘅可想而知有幾嚴重啦。喺呢一度都係講翻真係唔好慳啲錢，啲業主係啦，即係賺到嘅可能幾千蚊，但係輸咗嘅可能。真係一間廠贏咗，可能都係一粒糖。咁另外我都分享下我自己嘅個案啦。咁曾經咧都係會有客去打電話俾我啦，話有幾次嘅，其實都打電話俾我話可唔可以同我喺外牆嗰度換個隔氣啊？即係地台去水啲隔氣通常喺外牆噶嘛。咁另外咧都係有嗌我去整嗰啲分體機啦。咁好似呢個 case 咁啦。都係個鈎都喺出邊可唔可以同我 check 一 check 部機部機好似有啲問題喎，唔凍喎咁你可唔可以同我 check 但係咧嗰度唔搭得棚喎。咁跟住咧，我統一回覆㗎啦。其實都係即係在於我哋嚟計咧條命仔非常之緊要啦，係咪先？如果做親呢啲涉及外牆嘅嘢咧咁就一定係要搭棚，我哋先至會擒出去嘅。咁基本上咧都係要攬埋安全帶添，呢一樣嘢就唔使講㗎啦。但係咧有啲業主咧佢為咗慳少少棚錢，咁嗌你師傅，喂呢度唔搭棚嘅，你制唔制啊？你同我擒出去 check 啦咁其實咧我哋公司嚟講啫，就絕對唔制呢樣嘢㗎，係啦，即係我寧願呢單嘢咧我唔做，我都唔會同你擒出去㗎啦咁正如咧好似裝修嗰啲單咁啦。
如果你話真係咁平咁賤去接翻嚟做啊，咁接翻嚟做，佢哋價錢好低啦，咁當然係諗埋啲古靈精怪嘢啦，佢哋又諗下點樣慳呢樣啊，慳嗰樣啊，好啦，到出咗事起上嚟啦，變相咧又交唔到貨，到時個業主咧一陣間又可能真係收唔到貨，又或者遲咗收貨啊，又或者可能極端啲，可能又要拆過去再做過嘅，其實咧都係得不償失嘅，都係雙輸嘅啫。所以咧真係奉勸啊，真係唔好慳呢啲咁嘅錢，係啦，你反而咧我都睇過有啲師傅講咧，佢都好執着嘅，有啲行家啦，佢話我報呢個價10萬蚊就10萬蚊啦，假設啦10萬蚊啊，個屋主咧就壓佢價喎，壓佢價咧，佢就寧願係唔做，我寧願唔做我都要保持翻我自己個質量質素亦都奉勸翻所有客啦，即係如果你話真係遇到啲好嘅師傅咧，就千祈唔好立亂去同佢壓佢價啦，係啦，咁可能少少微調咧，有啲師傅咧都可能係可以接受嘅。但係有啲師傅咧真係死硬派嚟嘅，我都有見過，係啦。佢話我報10萬蚊，我就要10萬蚊少一個崩我都唔做嘅。但係咧，佢哋真係可以保持咗個質素喺度喎。佢可能真係有自己嘅原則啦。呢一方面咧，其實我都認同嘅，係啦，因為有佢自己嘅堅持喺度啊嘛。但係咧，如果你話真係啲業主話真係唔夠價喎，我真係唔係唔夠價，係唔夠budget喎，我自己。咁你可以揾翻啲冇咁高檔嘅師傅啦，即係可能手工冇咁好啊，又或者係啲物料低少少嗰啲師傅去做啦。但係你可以揾佢做係可以平啲，但係咧出到嚟個效果你收唔收貨咧冇咁靚嘅咁你又收唔收貨咧？咁呢一方面咧就千祈唔好怨啦，係啦，到時係啦，唔好怨話慳過少少錢啊，早知又咁啊，早知又咁啊，其實呢啲冇早知嘅，係啦。咁我呢條片咧就少少分享啦。其實呢啲咁嘅 case 咧，呢啲涉及人命 case 咧，即係多一單都嫌多，係啦。見到佢咧就留低咗個老婆同埋個仔女咧，仔女仲好細幾歲，真係好陰功嘅呢啲。千祈唔好搏啦，呢啲係啦，安全為上，小心駛得萬年船。好啦，我呢條片就咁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啦。有嘢講，亦都喺下面同大家分享一下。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